大家可以嚟到期間限定講 board game 嘅時間啦。咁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咧就係呢個 King File 啊。咁一隻合作嘅卡牌遊戲嘅。咁佢有3盒嘅。咁如果你有其中一盒咧，就只能1至2人玩嘅啫。如果你買多一盒咧，就可以變成1至4人玩嘅。咁啊遊戲目的就係要打贏個大佬嘅。呢度有個牌庫啦。咁我就跟翻個遊戲規則咧，會將若干張卡咧就移出遊戲。咁咧個大佬側邊有4張卡嘅，咁就每次打贏咗呢張卡咧就會拎走佢啦，就擺另一個牌庫度，就喺個主牌庫咧補翻張卡咧落去嗰個原本嘅位置度。當你要再喺個牌庫度要補牌嘅時候啦，但個牌庫已經冇晒牌的話咧，就會進入最後大佬嘅情況，就係打大佬嘅。咁呢個時候就將大佬剩餘嘅周圍嘅卡咧都會移除啦，然之後將大佬卡咧反至面條上。以呢個大佬為例咧，佢就有機會有啲 process marker 喺張卡上面嘅。咁所以咧，如果仲有啲 process marker 上面咧，都會留翻啦。最後咧就將佢嗰4張守衛咧就擺翻去四面。咁呢個 game 個遊戲咧都非常之簡單嘅，咁就係其實就係挑戰，即係做好多唔同嘅 challenge 啦，去挑戰贏啲卡啦。咁每張卡上面咧都有個數字嘅，咁左上嘅數字就係話你要個 process marker 擺上張卡上面啦。足夠數量就會完成個 challenge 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做 challenge 咧，擺 process marker 上面，如果唔夠的話咧，就會 fail 個 challenge，就會做個懲罰嘅。咁每張卡上面個獎杯咧就係代表你贏咗個 challenge 即係會攞到咩獎勵啦。下邊嗰個懲罰咧，骷髏頭啊，就係你每次做嗰七人輸咗啊，即係唔夠擺足夠嘅 process marker， 挑戰完之後都擺唔夠咧，就會懲罰翻上面嗰個顯示嘅懲罰嘅。咁同啲獎勵懲罰都係咧係向前向下行嘅啫。你見到呢個獎勵係向下行一格啊，咁即係咩咧？就將個牌庫咧就將一張牌咧就整走佢。如果咧向上6步咧，即係話咧喺個 discard pile 咧回翻6張上個呢個牌庫頂度，咁就係呢個通常獎勵同埋懲罰就係即係向前向下行咯。咁玩家咧係會 share 同一個生命值嘅。咁正常模式10血啦，如果挑戰咧困難模式就8血嘅。咁每次嗰個 challenge 可能會懲罰嘅時候會俾你扣血啦，或者試出一啲技能嘅時候會扣血咧，就用呢個10面式去計算啦。咁當個色掣咧去到0血嗰時候就會代表即刻輸嘅。咁所以你玩越耐咧，就可能你就會唔夠血去頂啦。咁同埋咧個色咧，每人都有個專屬嘅牌庫嘅。咁因為呢個 game 正常係唔會抽牌嘅。如果你回合開始嘅時候想抽牌啦，或者你回合開始嘅時候係0張手牌的話咧，就要做一次 exhaust 你個角色嘅。咁就喺呢個 exhaust 牌庫度抽一張啦。結算上面嘅效果啦。如果佢係冇講要 discard 自己呢張卡咧，就會永遠有個 debuff 喺度面前嘅。咁然之後你先至可以抽牌啦，抽次手牌上限嘅。咁根據玩家人數唔同咧，個手牌上限會唔同嘅。咁如果你係有手牌淨去做 exhaust 的話，你要將原本嘅手牌咧抌晒佢先可以抽牌嘅。咁所以 game 除咗血量咧係會一路玩一路越扣越多咧，即係你越玩越耐又越不利之外咧，咁你啲牌咧用得快咧就係咧每次你要抽牌咧都會有呢個 exhaust 呢個嘅 debuff 出現嘅。咁呢 game 去做 challenge 嘅時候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step 1咧就可以去手派出0至1張嘅牌啦。咁每張牌咧都有個顏色嘅，咁對應翻個 challenge 啦。咁你做個 challenge 咧，你要出翻相同顏色嘅卡先可以嘅嚇。咁譬如張紅色係做唔到藍色嘅 challenge 嘅，咁你出翻即係相應嘅出啦。咁你可以選擇唔出嘅嚇。咁出到牌的話咧，咁你個隊友咧就可以咧去幫你咧出0至2張 boost 卡。咁 boost 嘅時候就睇卡牌嘅下邊嗰個環行。咁每個 boost 卡牌咧都會寫去 boost 嘅時候加幾多成功值啦。如果標示咧 boost 係咩顏色嘅，咁啱咧呢啲 boost 卡全部都係白色。咁白色就係8大顏色嚟嘅。咁所以喺咩 challenge 都用到啦。
咁有啲 boost 卡咧係可能唔係白色嘅，咁你要跟翻嗰個 boost 嘅顏色嘅。咁啊出完卡再出完0至2張 boost 卡就擲色嘅。咁冇講特別情況，呢一定要擲晒所有嘅色紙嘅。咁擲完之後就根據翻你出嘅 action 卡左上角個數字啦，再加 boost 卡所加嘅數值啦，再加色仔咧，每一個色面擲到同翻個 challenge 啱嘅顏色咧，就會加 process marker 落個 challenge 卡上邊。個 process marker 咧擺上嘅數量咧係大過等於嗰個 challenge 個 level 的話咧，咁你就會做嗰個獎勵。如果唔夠的話，就做個 penalty。咁如果係做 penalty 之後咧，咁嗰啲 process marker 係唔會掹走嘅，會 keep 住咁樣嘅。咁就係個遊戲個流程啦。咁啊非常之簡單嘅。咁有啲卡嘅卡效咧就會係叫你 discard true 嘅。個卡牌第一句係 discard true 嘅，咁嗰啲卡就唔係你差人嗰時做嘅，只要符合嗰張卡嘅 discard true 嗰個狀況咧，你可以抌咗張牌咧，就可以做個效果啦。咁每個角色都有招被動嘅人啦，同埋有個燈籠嘅叫 lantern 卡。咁有啲卡牌效果咧係會叫你係攞到個 lantern 嘅。咁譬如有啲卡嘅獎勵啊，或者一啲卡嘅技能係會攞 lantern 嘅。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個 lantern 卡咧佢 flip 翻做 face up。咁呢個 lantern 卡就係一張白色嘅 action 卡啦。咁你做一個 challenge 嘅時候，你可以選擇出依張 lantern 而唔出手牌嘅。咁出 lantern 的話咧，咁用完咧就會 flip 就會反翻去面朝下，係代表用咗嘅。咁然之後再攞 lantern 又會開翻張 lantern 卡又再用咁樣。嗰個遊戲個玩法就係咁簡單啦。咁我覺得呢隻 game 嘅玩法咧，即係簡簡單單啦。咁就用啲腦咁樣啦。咁然之後又單人玩都可以嘅，單人玩嘅最大嘅分別就係、即係你可以 boost 自己咯，即係你可以幫自己 boost 卡就咁簡單。咁佢一盒 game 咧就雖然佢個重玩性好似唔係好多，因為一盒 game 佢其實得一個大佬去打啦，一個大佬再加2個角色啦，咁你好快就會悶啦，可能會嚇。咁但係每隻大佬都有3個唔同嘅形態去出現嘅嚇，咁你就所以你每次打都有機會唔同啦。咁同埋咧。佢每一次咧，佢出嚟嘅卡都會唔同嘅，因為有啲卡你會可能會做打怪咧，會抌咗佢會見唔到噶嘛。咁你就可能有啲卡會成日見唔到啦。咁你又每次玩呢度見到啲細怪卡會唔同啦。咁嚟每次你揀做唔同嘅職業都會唔同玩法啦。咁但係縱使係咁都好啦，個重玩性係偏低嘅。咁但係呢個 game 其實因為個完整版咧就係你買齊即係3盒啦，或者買2盒先至會有個較完整嘅體驗嘅。咁但係我都點解會推薦隻 game 咧？咁就係呢隻 game 其實採取一個即係點樣咧？一個試玩嘅形式啊！即係你買隻 game 咧，其實佢隻 game 即係單一盒咧，其實都係100幾蚊嘅事嘅啫。咁佢就即係拆散嚟買嚇。即係如果你買完之後，你覺得你中意玩喎，覺得 OK 喎，你係買埋第2盒，買埋第3盒咯。佢就冇強迫你買晒嘅。咁但係話可能你聽我介紹完啊，或者你上網睇完，好似 game 好玩喎，你有興趣你就一次過買晒3盒噶啦，咁你3盒加埋都係400幾蚊咁樣，咁你就即係等於買翻隻 game 啫嘛。咁你就佢有個可以，即係如果你 budget 有限的話咧，你可以買1盒翻嚟試玩一下先咯。或者可能你玩 card game 啊、board game 嗰啲咧，可能有啲朋友真係想試玩一次嘅態度嘅，即係可能好多朋友仔咧就係呢 game 玩一次就夠噶啦，即係玩一次就唔想玩第2次嗰啲朋友仔咧，咁呢隻 game 就啱你咯。即係你買一盒。玩一次你知點玩，咁咪滿足你個求知欲咯。咁你就唔使一次個 bundle 買晒3盒啦。咁我係幾欣賞呢個做法嘅。咁近年咧都有隻 game 啊，就係 Ark 啦，即係 Leaders Game，即係 Wood 個廠咧，嗰個太空打交主題 Ark 咧都係咁樣嘅。即係 core game 就唔係一個完整嘅遊戲體驗嚟嘅。咁啊就唔係好貴，400零蚊咁樣。咁然之後咧，你要完整體驗咧，就買埋個 expansion 咁樣。咁啊加埋就可以即係有足夠嘅重玩性啦。咁但係就冇逼你去買咯。咁我幾欣賞呢個做法嘅嚇。咁就係呢個嘅 Kingfire Devour 啦。咁啊就介紹啲 game 俾大家嘅。咁我個人覺得幾高評價。咁同埋呢 game 除咗我先講呢個咁嘅銷售方式，我個人幾中意之外咧，咁一隻 game 你見到咁平咧，咁你話嗰啲嘢一定係樣衰啊，即係啲嘢係好差咁樣，但係唔係喎。我想講咧，呢個 game 係高質嘅，即係除咗個玩法咧係高質之外咧，佢啲用料都高質。即係譬如個盒咧，佢係勁硬淨嘅喎。即係咧，就算我拎咗裏邊個 insert 拎出嚟咧，其實都唔係幾拎得到。我係咯，都唔關 insert 事。佢咧個盒咧係好硬淨咯，好實的咧就
好有質感喎，即係好用料好上乘。唔知啲卡又係啦，你見到後邊有晒反晒光咁啦，咁啊超靚。咁啲畫都係嘅，啲畫咧佢啲怪仔嗰啲 challenge 卡全部咧好多張有唔同樣啦，同埋佢啲技能卡都有唔同樣啦，啲畫都係靚啦。咁卡背全部勁靚啦，咁同埋咧，佢除咗之外咧，就係個主題性都好正嘅，即係呢個大佬咧，佢有個主題嘅喎，佢就係呢個大佬開始扣血嘅，其實扣咗10血嘅，咁就係佢就會研究解藥嘅，咁佢有啲主要係嗰啲exotic 卡咧，每次開到嘅機會，佢會研究解藥咧，佢就掹走上面啲 process marker 嘅，咁如果你未到即係未揾到佢之前咧，未入到去 dead 底之前咧。未揾到佢之前，佢已經研究咗解，佢掹咗晒 poison marker，就會提前 end 咯，佢就揾到解藥咯，即係有個主題啦。咁同埋佢揾到佢即係佢原來係一個科學家嚟嘅，係有啲主題咁啊就佢啲卡都有個科學家樣咁樣嘅，即係佢連個 game 個遊戲性咧都有符合個主題性嘅，即係我係幾好咯。咁同埋咧啲職業咧都有分別嘅，即係譬如呢個。呢盒裏邊有個火魔法師啦，同埋有個弓手嘅。咁啲技能同埋啲技能卡都係合乎翻個主題性嘅。咁我覺得都係幾好嘅設計啦。今次咧就介紹咗隻 Kinfire Diva 呢隻卡 game 咧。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嘅 game 嘅。咁啊，如果想支持小弟咧，叫 like and share 嘅影片啊，俾更加多人去收睇我嘅影片。咁啊，今日影片到先。咁啊，下條影片再見。拜拜。